咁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呢段片呢，就係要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屋啦，呢段 video 就俾我睇下我喺 Minecraft 嗰度起嗰間屋啦。見到而家浮下浮下係水底嚟嘅，咁我就好特別啦，喺水度起屋嘅，就閂門啦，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度第一層就係廳啦，電視機台。除咗之後就冇特別啦。呢個樓梯就係上去嘅，咁就上完呢度就係廚房。咁呢個就係砧板啦，跟住呢個台，呢個急救箱。咁有啲家庭主婦可能整嘢嘅食嘅時候呢，會辣親個手或者戒傷個手，咁我就擺個醫藥箱喺度啦，咁就會好啲嘅。跟住我未免搞錯，所以分喺唔同嘅地方啦。等陣啦，因為有啲問題。上到嚟啦，咁我就係會起多個樓梯，容易上嚟方便啲咯。咁就都有得上嘅，跟住咁我就首先上開翻盞燈先啦，因為冇燈嘅我睇唔清楚。咁呢啲就係獨立燈嚟嘅，細盞就冇咁光，開4盞就夠噶啦。其實咁佢都俾我開同埋熄啦，咁就上第二層啦。等下先啊，我揾下第二層喺度。呢啲好似桃花嘅樹咁，咁呢度就係種花嘅，咁就冇咩特別啦。成棟就介紹晒啦，唔知各位點樣呢？覺得咁咪係水底嘅，咁就可以跳落游水嘅。其實都係啦，呢個就係海嚟嘅。咁就咩河啦？我就去個岸度睇下先。我就會去今日就會測試下去個岸度睇唔睇到個屋先，因為個屋都幾高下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個島啦。因為間屋都幾高下，應該都睇到嘅。咁亦都唔會蕩失路啦，好好嘅。你見到啦，喺嗰度閃下閃下嘅就係我間屋啦。咁就係啦，可以上嚟岸玩啦，得閒。咁而家手機好熱啊，咁我就行翻過去之後再介紹一下就咁就唔拍㗎啦，因為電話好熱會發燒啦。係咯，行過去啦，其實好慢嘅，游過去仲好啦。咁就係啦，咁我呢個就冇儲存，咁我就唔會刪咗佢嘅。咁就呢度係間屋嘅門口啦。咁就咁仲有呢啲門就可以開同埋閂嘅，都好好啦，服務好周到啦，呢個遊戲設計出嚟嘅人。咁就係啦，咁我就唔會俾大家睇到我樣，因為我而家髮型好亂嘅，啱啱瞓醒，有啲眼瞓。咁就係啦，咁都冇咩特別嘢要講。咁呢啲門係一道道起嘅，跟住你要根據同一個嘅方向咁就可以㗎啦。咁就另外呢，就唔想咁走咗先，死啦！咁就拜拜啦〜